今日同大家搭67嘅車去元朗，唔係69先啱。拜拜69。咁今日去邊度呢？冇錯啦，就係著名嘅大寶冰室啊！元朗嘅大寶冰室，所以未到午市啊，就已經有一班人走嚟食大寶冰室啦。呢班一定係慕名而嚟嘅趣友啊！一嚟大寶一定要食土有煎肉餅飯啦，呢個土有煎餅肉餅飯即係 F 餐，唔係 E 餐先啱。係 ，thank you你。呢個就係土有肉餅飯啦，俾大家試下先。聞到陣香味啊！一個最脆，係脆啊！個肉餅飯實在搞到我食到停唔到口啊！食大寶冰室嘅土有肉餅飯，一定要落辣椒醬啊！聽聞落咗辣椒油嘅肉餅飯，好似落咗魔法咁樣，一樣咁好食啊！兜飯終於食完啦，只能夠講句，元朗嘅大寶冰室，每一塊肉餅都嚟自元朗，超級方便，好嘢！食完之後踩車都有力啲，舉嘢都大力啲，呢個就係大寶冰室嘅實力啦！有間肥佬肉餅走去挑大寶冰室機喎，好，我就決定睇下呢個肥佬咩料。